呢個係以10年計嘅周期，一世人一次嘅機會，就係你去開始配置非美元資產。港股我哋今年見到有好多妖股啦，嗱，譬如話我哋新消費，咁即係你個人係有呢個配置？個人肯定有啦，今年已經贏晒好多人啦。咁如果係話 halving 導致佢產生一個巨大嘅波動，堅定咁樣持有，最好密碼都唔記得咁啊。牛佬二樓座啊！咁我哋又請翻咧就洪浩洪老師喺度啦，洪老師你好。你好。咁而家我見你就話咧，主題上就非美資產當道，可唔可以講一講咧？係咁其實我哋上半年咧見到美元、美債、美股係全部跑輸嘅。咁美元作為一個主要嘅貨幣咧跌咗10% 以上。如果係去到6月份咧，咁我哋見到美股就係個位數嘅增長啦。咁美債仲係蝕緊錢㗎。咁所以而家我哋見到美債喺過去2個月嘅累積嘅呢一個 drawdown， 即係呢一個損失，咁應該係我哋20幾年嚟有數據最大一次啦。咁所以作為一個傳統嘅避險貨幣、傳統嘅避險資產美債，咁其實佢係冇幫大家避到任何險啊，反而增加咗你風險。咁所以呢一個就上半年嘅情況。咁其實如果呢個情況嘅產生嘅原因，主要係因為資金從美元資產撤出嚟，去其他資產，譬如話咩黃金啊、白銀啊、加密啊、非美啊，譬如話我哋香港啊、歐洲啊咁樣嚇。咁所以呢啲資產跑得非常好。黃金係年初至今升咗接近30%，白銀仲勁啲嚇。咁我哋港股升咗20幾，歐股升咗20幾。咁所以我哋相信呢一個情況，佢係呢一個 rotation， 即係呢個大嘅輪動嘅開始，即係從美元嘅資產流去非美元資產。咁所以呢個時候，即係我相信好多朋友喺過去幾年佢有喺美元嗰度賺到盤滿缽滿㗎啦。咁淨係 Nvidia 都3年翻3倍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考慮一下，就話我哋將過去幾年啲 earning 咧，即係呢啲贏嘅錢咧，咁我哋 reallocate 去其他嘅市場嚇，咁其他嘅資產裏邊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呢一個 rotation 啱啱先開始。咁所以我哋有望喺未來幾年佢會加速嘅。即係嚟緊係應該更加係做多呢個港股、黃金、白銀嗰啲係嘛？係冇錯。係。呢個係啱啱開始嘅週期，即係 at least 今年㗎咯。呢個係以10年計嘅週期，係啊，呢個係我認為係一世人一次嘅機會，就係你去開始配置非美元資產，因為非美元資產嘅呢一個 performance 或者佢個喺 investor 嘅 portfolio 入邊嘅 relative weighting 呢個佢係喺一個歷史最低點嘅。咁所以一個人一世可能就係呢次機會。嗱，4月嘅時候你就精準地預測過呢個股市，無論係美股定係港股暴跌啦。而家個市況仲有冇個入手嘅好時機咧？即係咪而家 anytime 入去都得？但係美股就係唔同情況，係咪應該咁樣講？我相信短期嚟講，佢可能會有一個 consolidation 嘅需要嚇，無論係美股呢一波咁勁嘅反彈啦，或者係美元已經從115去到916啦。咁我哋最近呢2-3日，我哋 actually 最近呢1個星期，我哋係見到個美元喺度反彈緊。雖然佢弱弱地喺度冇乜人講，咁其實佢係從916去到98㗎啦，係啊。咁所以因為呢個趨勢，即係上半年呢個趨勢去到好行啊，咁佢喺短期，即係譬如話係有1-2個月咧，其實佢係有一個反彈嘅需求嘅，係啊。咁所以亦都唔好話，即係如果係手上未有開始做 rotation 嘅朋友，咁其實你係因為呢種係技術反彈，咁你趁住反彈你可以take 啲 winning 去 allocate 去其他資產裏邊嘅。但係你覺得個 portfolio 點都係有啲美股嘅係嘛？冇錯，係因為你美股你始終係整個全球指數50%。咁你可以低配，咁你低配你可能都有3%，係啊喺美股。咁同埋咧美股嗰啲大股票咧嚇，咁其實佢個 earnings 係好勁嘅，咁佢個技術突破非常。你睇下而家 Meta 做嘅嘢嚇，Amazon、Google
同埋嗰個Nvidia 做啲嘢嚇，佢全部都係改變人類生產方式嘅。咁所以呢啲係冇可能冇嘅呢啲股票係啊。咁其他譬如話美國嘅細盤股或者 AI 相關股票，咁佢個表現都會非常好。咁 crypto 咧，即係如果本身crypto 繼續買啦，係啊，唔使諗噶啦。我個基金唔可以配置 crypto，非常不幸，係我都希望係，否則我今年我跑贏晒，唔使做。咁即係你個人係有呢個配置嘅？個人肯定有啦。我相信你個 crypto 自己加緊倉嚇，因為今日我哋見到 crypto 創新高啦嚇。咁所以如果你手上譬如話你有1/10嘅資產喺 crypto 嘅，咁你揸住隻大餅嚇，你有100萬 US 嘅資產，10萬喺大餅，咁你而家都去到12萬幾啦。咁你今年已經贏晒好多人啦。咁如果係話 halving 導致佢產生一個巨大嘅波動，咁我覺得各位應該把握呢個時機去入。即係未有倉位嘅人應該入貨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對於呢個 Bitcoin 嘅睇法同埋我哋對黃金睇法一模一樣，就係佢係應該係一個 allocation 嚇，唔係你話你大家攞嚟炒來炒去炒去炒去嚇，唔係啊，而係我哋堅定咁樣持有，最好密碼都唔記得咁啊。因為你見到係啦，因為你見到佢一起身，你會心喐嘅，你會想 take profit 嘅，擺喺度咯，唔知幾好。係良好嘅心態。OK， 咁講埋個港股先嗱，一開始就話非美資產係一個10年難得一遇嘅一個黃金嘅機會啦。咁我哋講下個水源先，港股今年係咪有錢咗咧？即係我見你講咗一個驚人嘅數字，就話嗰個日均嘅成交額去到8000億港元。你係話有機會，如果北水南下再加外資嘅衝，咁其實外資係未有翻到嚟嘅，係啊。咁其實我哋見到 long 裂分係其實仲喺度 reduce 個 position 嘅，係啊。咁係今年係北水咯，北水同埋我哋中國人嘅海外嘅資金。港股而家個定位對佢哋個吸引力係有幾大啊？我相信非常大啦。嗱，如果你係作為一個咁大嘅經濟體咧，你連續跑輸3年甚至4年嘅話咧，其實好呢個機會好微嘅。咁你作為一個 global 嘅投資者，咁你如果冇呢個 China exposure 嘅話，咁我相信呢個 portfolio 係好欠缺嘅。而家技術上港股係有乜嘢嘅優勢啊？技術上其實大家都好有優勢㗎，譬如話我哋見到喺4月2號到8號嗰個 gap 啦，咁其實而家 feel 咗㗎啦。咁其實咁同埋咧，佢係好多譬如話港交所呢種股票啦，咁佢平台突破創新高嘅。咁一般咁嘅情況下咧，佢應該後邊仲有新高。咁當然我哋做技術分析嘅時候，其實佢係關於一個概率，即係技術分析講俾你聽未來嘅路徑可能會係點樣。咁同埋歷史上佢嘅成功率有一啲圖形係比較高嘅。咁當然亦都有即係譬如話我哋某一個圖形，譬如話我哋 gap fill 同埋平台突破，咁佢嘅成功率大概係65%，即係2/3到3/4啦。咁但係你仲係有1/4失手，係啊，咁係你唔知嘅嚇。咁所以技術分析係一個參考嘅因素啦，佢唔可以係你決定嘅因素。咁如果我哋而家就要問，就係我哋去到下半年，我哋本港嘅流動性是否會更加強？我認為會係。咁估值亦都唔貴。咁你話基本面會唔會更加好？我覺得唔會更加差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你嘅成功率就會比較高啲。恆指咧，上半年你喺度 predict 嘅時候就話Q3 個高位會超越24,000，咁而家的而且確已經上到去啦。下一步去到依個嘅點樣講咧，節骨眼嘅一個點啊，咁我哋個大主題係咪仍然堅定？即係而家投資者應該點樣做咧？係啊，我覺得應該堅定持有啊，係啊，因為揸緊中指係嘛？係啊，即係考驗信念㗎咯喎。咁同埋咧，港股我哋今年見到有好多妖股啦，嗱，譬如話我哋新消費嘅三劍客啦嚇，我哋啲咩霸王茶姬啊呢啲咁嘅，係啊咩老鋪黃金啊，仲有一隻乜嘢係嗰個 Pop Mart。哦，Pop Mart 嚇，咁呢啲都係升到冚聲，升咗幾倍嘅。係。
咁我哋再睇下，譬如話啲穩定幣概念股、加密概念股，譬如話我哋嘅中資券商啦，大家都係升到冚冚聲。今日我哋見到招商國際亦都升咗啦。咁我哋再睇下，譬如話創新藥啦，譬如話我哋啱啱講到嘅恒瑞製藥啦，咁其實呢啲都係逆價，即係佢嘅估值係高過咗 A 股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哋有好多機會嚇。醫療消費啦，咁科技咧，其實你睇指數咧，今年就雖然都有反彈，但係就跑得麻麻地啦。咁呢個主要都係我哋見到啲大平台公司燒錢做 AI，但係就冇乜成果而家。咁 collectively 咧，呢啲大嘅 AI app 咧，佢係一齊賺咗100萬美金嘅啫，係呢個好令人匪夷所思嘅。咁然後咧就剩翻3間公司喺度打外賣戰，係啊，咁一單外賣賺2毫子，一杯奶茶2毫半，我唔知你點樣賺錢啦。反正我覺得係好令人費解行為係。咁人哋啲鬼佬啲 AI 咧就喺度搞啲鬼佬啲科技公司喺度搞 AI，我哋係搞外賣，咁我所以係啊，咁所以拖累咗個科技咯，係啊。係。但係醫療你係講緊我哋港股嗰啲啊？不如係啊，唔知嗰啲創新藥唔知升到行行聲啦。的確咧，我哋啲創新藥，我哋嘅試驗成本係比西方公司係低好多嘅。咁同埋咧，好似呢啲而家有啲 AI 作呢個輔助啦嚇。咁你發現創新藥，即係佢自己去做每日，因為其實化學 chemistry 好簡單嘅，就係你喺個實驗室嗰度溝來溝去，試來試去，係佢冇乜嘢，即係你知道可能呢一個 compound 佢會產生咩化學反應，但係你唔知道呢個化學反應佢會產生咩嘅藥效嘅。咁所以咧嗱，你睇下你以前喺美國做 chemistry 即係做 lab 嘅人，全部都中國人嚟，因為平就咁簡單啦。咁後來咧第二波就 outsource 去中國嘅呢一個實驗公司啦，譬如話烏斯 Pharmaceutical 就係咁嘅公司啦。咁然後呢個第三波就係我哋用啲 AI 去自己去做呢個實驗啦，去做 trial and error。咁你個創新藥嘅成本就大大降低，速度大大提升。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三波革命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去到今年就係主要因為我哋有一個爆發，即係我哋有一個AI 嘅爆發啊。咁所以好多呢啲AI 嘅算力都係用咗喺創新藥。咁呢個係對於我哋即係整個人類社會嚟講嚇，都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嚟。不過另外一樣咧就係咁當然有啲嘢都係講故仔，即係譬如話攞中藥去治療呢個dementia 呢個老年痴呆症，係呢啲係講故仔。好，咁我哋就第一節嘅部分，我哋先傾到呢一度嚇。咁我哋下集咧仲有更多嘅精彩內容，包括講下咧係香港上市嘅新股啦，同埋一啲嘅半新股嘅表現嘅。好，咁啊唔該晒洪老師嘅分析嚇。